Hello，大家晚上好啊！我係港澳大灣區誠信置業嘅華仔 Andy。咁咧，我同我太太吳正婷 Tina 都做咗房地產將近10年嘅時間。我哋從開始咧都係做翻啲港澳客啦，跟住慢慢就積累咗好多啲轉介紹、親戚朋友轉介紹啊，同埋啲香港、澳門嗰啲客戶嘅轉介紹真係比較多嘅。所以我哋一直都冇去做翻自媒體嗰一 part。今次咧前兩日我同太太咧就約咗個香港朋友翻嚟，佢哋翻咗嚟咧約咗我哋一齊去食飯，跟住一齊傾偈。因為呢幾位香港業主朋友咧對我哋嘅服務態度啊，同埋專業知識講解，同埋陪同所有日常生活嘅一些細節啊，都做得好好，令佢哋好滿意。所以咧，佢哋話我哋喺好多同行中都係好貼身嘅一個管家嚟嘅。一開始我哋都係專車接送佢哋睇樓啦，同埋簽合約啦，再到銀行去做啲辦按揭嘅資料啊、手續啊，或者full pay嗰啲所有手續，我哋都係全程去陪同啦。畢竟跟住就收完樓咧，我就帶佢哋去啲家私鋪啊、啲電器鋪，就帶佢哋去揀翻啲即係啲原裝嘅嘢咧，就可以拎俾人住啦。同埋介紹啲裝修師傅俾佢哋做衣櫃啊，或者有啲風窗啊之類嘅，佢哋都覺得都好慳時慳力，亦都好慳錢。因為畢竟都係啲做咗10幾年嘅啲裝修公司嗰啲朋友都係嗰啲之前嘅啲熟客嚟嘅，所以佢哋都好滿意，而且價錢都好公道，佢哋都好放心。即係唔同嘅話，有啲朋友跟住後來佢哋住落嚟之後呢，我哋都會主動去問佢哋要唔要帶你哋去辦理啲住戶證，或者啲大陸駕照翻嚟買車揸車都好方便㗎，或者港車北上翻嚟都可以好方便嘅，即係自己揸車又好，自己坐車又好，都交通都好便利嘅。喺山鄉返港之後，後岸嗰邊都係講緊半個鐘時間嘅車程，揸車更加方便啦，就唔使即係預嘅時間咯，咁幾時返都得，係咯。咁嗰啲都帶佢哋辦理居住證啦，同幫佢提前攞咗籌啦。尤其係啲上咗年紀嘅老人家啦，有時候遇到啲頭暈身痕啊，或者咩啲唔舒服啊，都會即係問到我哋話邊度睇醫生或者點樣啦。咁咧我哋都會帶佢哋去睇醫生，喺醫院打針啊，或者睇下醫生開啲藥翻嚟食。咁佢哋都好放心同埋好安心喺度居住，因為遇到我哋兩公婆咁嘅服務，同埋即係除咗買樓之外咧，所有嘅日常生活能夠幫到嘅嘢都可以盡到自己。有時啊，即係住落嚟咧，有時候啲馬桶塞咗，又唔知點樣處理咧，我哋都能夠幫佢解決處理得到嘅。假如自己做唔到咧，我都會去幫佢揾個師傅嚟幫佢處理嘅。所以好多嘢我哋幫佢做咗之後咧，佢哋都好滿意啊，同埋好多謝我哋，好感謝我哋，亦都好感恩我哋遇到我哋兩公婆咁好人，又即係唔單止買樓各方面嘅知識專業啦，後期嘅服務都好貼身，真係好似佢哋嚟講，心目中我哋喺佢哋心目中經過呢幾個香朋友俾我哋嘅提議同埋建議，但我哋都會採納，同埋都會去努力去做好翻啲自媒體，去多啲影下視頻，多啲推廣一手新房同埋啲二手房。咁大家有需求同埋想認識我，同埋俾次機會我去服務你大家嘅，多多關注我。下期再見，晚安。